Hello，大家好，翻到嚟圍棋愛好者頻道。今日我哋講英超第27輪嘅賽事，我哋作客森林。本身打呢一場賽事咧係有韋斯嘅，大概喺開波前30分鐘嘅時候，韋斯係有啲傷嘅，所以今場係冇上陣嘅啦。咁史諾咧就啟用宗師去打呢個 CAM 呢個位置啦。其實呢個選擇上面可以再好啲啦。韋斯傷咗嘅話，我哋嘅進攻中場，我哋中場呢個大佬其實應該係需要俾蘇保斯去打翻嘅。咁應該呢，臨時拉個高美斯去打右閘，咁樣嘅話呢，應該會打得再好啲嘅。咁其實我哋都唔明白史諾做緊啲乜嘢，我哋冇一個利迷係明白佢做緊啲乜嘢。咁上半場啦，咁啊宗師呢度呢，控波控唔掂啦，俾對手搶咗啦。之後呢，咁對手打個反攻，咁你好明顯呢，見到蘇保斯代打呢個右閘位呢，其實唔係好適應啊。咁翻嚟回防嘅時候呢，咁就回防唔切嘅啦。咁啊盡量去拍翻埋去包翻個波啫。個波呢就喺對手度啦，盡量扛住對手，收窄對手嘅射門角度。艾力神都出得快噶啦，兩樣嘢加埋，收窄咗對方嘅射門角度，阻止咗對方呢下反擊。咁邊之後啦，去到下半場嘅49分鐘嘅時間，都係繼續係森林壓住我哋嚟攻嘅。咁我哋嘅防線咧縮窄到去後面啦。咁你都見到我哋係足夠嘅防守嘅球員嘅。咁啊，對方呢下出波嘅時候啦，斬去小禁區嘅位置。咁啊，我哋嘅隊長雲迪即刻頂住對手。咁啊，所以呢，就算對手頂中咗啦，都冇入到個波嘅。好啦，下半場54分鐘，我哋有一次嘅攻勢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望下啦，加普呢又係帶到去個死位啦，唔知點解佢係咁樣踢波嘅，帶去死位。好啦，跟住出翻嚟嘅時候呢，其實對方嘅防守球員就會越嚟越足夠噶啦，因為佢速度咁慢，攤動晒個波。咁終於加普出到個波啦，俾到沙拿 set 翻個波去小禁區，然後宗師起腳。不過呢球呢射得太正中間啦，俾龍門擋走。去到補時階段啦，咁啊先見到呢開始我哋多翻啲攻勢啦。咁啊換咗個閘啦，俾翻高美斯打啦。咁啊右邊沙拿嘅位置換出咗啦，換咗 Rio 上場。咁啊原來 Rio 唔係淨係可以打左翼嘅，原來可以打埋右翼。咁你見到右邊呢係插花用右腳出波。原來佢都可以喺右路打嘅，呢個新仔。咁插完花之後呢，出翻個波，咁啊揾到伊基迪基去頂到呢個波啦。好啦，龍門擋到之後呢，咁啊對方嘅中堅快腳解圍，點知呢就散中麥亞士打，咁啊彈入咗個波。經過 VAR check 之後呢，咁呢一球判咗波打手，所以呢就吹翻轉頭，咁啊 keep 住都係0-0。咁啊嚟到90分鐘加嘅時間啦，最後一次嘅攻勢。咁啊呢個位置呢，又係蘇布斯發板，咁啊斬個波入禁區咯。喺呢個位置呢，雲迪即刻頂到呢個波先嘅，跟住呢就俾龍門撲出。咁最後呢，跑咗入去小禁區嘅位置呢，麥亞士打無人看管嘅情況底下呢，就輕鬆射入呢一球，絕殺0-1，令到我哋利記攞咗3分。咁呢啲咪就係我哋想要做嘅嘢咯，簡單直接。上半場乜嘢都睇唔到，史諾你瞓醒未啊？你睇清楚你自己手上嘅牌啊！你睇下我哋成個利物浦，其實有啲有黑有實力嘅球員喺度噶，基艾沙、Rio、高美斯、羅伯臣呢啲球員根本可以俾佢哋多啲上陣嘅時間。你唔需要場場都用我哋正選11人打噶，唔需要嘅，打機都唔會咁樣打啦，大佬要換人噶嘛。喂，你唔可以將啲球員揸乾揸淨，每一場都用嗰11個人，冇可能發生嘅。佢哋係人唔係機器，唔可以咁樣場場俾你咁樣揸乾揸淨，俾你揸到乾乾淨淨，佢哋就好容易受傷噶啦。咁我深信同我一樣嘅利迷睇到眼都突埋啦。上半場用咗宗師之後，我哋成隊波好似冇影咁樣。上半場嘅射門得2次，仲要係0中，1% 都冇。咁你望翻呢個全場統計，你見到呢，最嬲尾呢，我哋有10次射門。咁10次射門呢，有2次係嚟自上半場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最後 end up， 如果你剔除翻嗰2次射門嘅話 ，OK， 咁下半場呢係有8個射門，4個中籠，最後呢絕殺嗰球入埋波添。咁呢啲攻勢呢，都係嚟自換咗人嘅情況之下呢發生嘅。換入咗左閘嘅老大哥羅伯臣，收起咗沙拿，放咗 Rio 入嚟，再放入咗基艾沙同埋高美斯，換入咗呢4個球員之後呢，我哋有個攻勢咧開始多翻啲啦。根本我哋嘅球隊係可以打啲簡單直接嘅波嘅，所以成個節奏成日拖慢咗，
好明顯左邊嘅家普真係唔係好適合我哋，反而 Rio 個創造力會高啲，節奏會快啲，應該擺個新仔。史諾應該要夠膽用個新仔，唔係我哋波唔掂啊，係你個排陣有問題啊。咁我哋英超嘅第28輪嘅賽事呢，就我哋主場打韋斯咸，希望我哋可以睇到斯諾有改變啦。作為球迷已經講到口臭噶啦，可唔可以收起呢個親生仔家普，放基艾莎打呢個位，甚至 Rio 打呢個位啊？咁啊，你見到啱啱打嗰場中斯打進攻中場呢，真係唔合格，不如擺翻蘇布斯打翻上去，右閘嘅位俾高美斯打啦，甚至左閘。真係由季初我都唔睇好 K6噶啦，不如掹走埋去，放翻老大哥羅伯遜上場啦。最起碼呢3個位換一換先，打榜尾嘅球隊，正常嚟講呢，我哋呢3分應該係待穩嘅。我哋近4次交手喺我哋主場呢係冇輸過俾韋斯咸嘅。咁啊，嚟緊星期6打呢一場賽事呢，應該都冇問題可以攞硬呢3分嘅。咁啊，由於我哋個球隊個狀態唔係咁 fit 啦，以我估計呢場波呢，可能都係1-0啊、2-1呢啲賽果啦，都係一球上落咁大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嘅分享嚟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仲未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